你咁蠢假嗰啲，全部中夠晒呢位，我明嘅。佢哋個樣 feel， 我 feel 到你個樣好似阿蛋有陣時鬧我個樣咁樣。我有陣時覺得自己問啲問題比較戇居嘅，都比較唔好意思啊。無稽，無稽啲。咁你遇到咩困難啊？配老花嘅時候，有冇俾眼鏡商呃過啊？街買嘅啫喎。我隨街買，有冇買錯？初嗰陣時，梗係喺街邊誒幾多度咁樣嚟。你點知自己幾多度啫？咁啊，財街有得你攞噶嘛？喺邊度攞？寫住有幾多度？財街嗰啲老花眼鏡有100度、150度咩度噶嘛？你咁咪是但攞個試下試到間為止咯。得唔得啦？佢有啲細嘅報紙俾你睇下噶嘛。俾你即時示範睇到啊，呢度就得啦。咁於是後尾整下先至話眼鏡冇配驗眼噶嘛。點解要咧？卒之點解要咁正經咧？卒之要，你覺得？因為你如果唔驗咧，你戴啲無稽嘢咧，戴下咧，佢就嗰啲度數就深咗。深咗咧你又唔啱啦，唔啱咧你又要咁啊整壞隻眼。咁若果你係驗過眼之後咧，知道啦散光係幾多，呢個咩光係幾多，係咁你有晒度數，咁你就都好辛苦㗎，喺嗰啲咁樣控嚟控去驗一輪嘅。而家幾多度啊？而家唔知啊，驗過唔知幾多度，個機就知。我諗佢都唔少啦，好厚啊！我覺得佢嗰個。有咩唔厚啊？係啊。有咩唔好？哇！你好大啊！見到啲嘢。啊？咁啊，如果你上邊平光啊嘛，你唔好以為咩喎？呢啲啊已經係接近咗漸進嗰境㗎嘛。漸進嚟嘅。你都唔好我以為我好落後啊！啊！好 outdate 啊！以為我係嘛？我哋 OK 喎。但係你呢種又用咗一段時間去適應呢個即係漸進。習慣咗。係啊，習慣咗。係啦。你用咗幾耐嘅時間？初嗰陣時係好辛苦，係啊，落樓梯啊10分鐘會撲㗎嘛。係啊。整啱咪當佢蒙得行咁得啦。啲慣㗎嘛。咁啊係，但我諗我都係唔係好得咯，我唔係咁中意咯。好。我哋嚟玩個心理測驗。好。阿 Louis 上次玩過㗎啦。好。不過今次當然題目唔同啦。OK。加埋棒哥一齊。OK。阿 Alfred 啊，老細你都可以玩下㗎喎。OK。答案就喺我個胸口嗰度嘅，但係你睇唔到。好啦，個問題好簡單嘅啫，就係你的性格好明顯啦，係嘛？如果你戴住一頂紅色嘅帽，紅色帽啊，你會配搭咩色系列嘅眼鏡框咧？分別就係紅色、藍色、綠色、黃色、紫色或者係黑色。我揀咗啦。你揀咗啦？鵬哥揀咗咩啊？黃色啦。黃色係嘛？黑色。黑色。我都係黑色。你都係黑色啊 ？OK， 好啦。如果紅色嘅人咧，就係非常積極進取嘅個性格，即係紅色帽加紅色眼鏡，哇，好 loud 啊！佢咧就要期待住邁向一個成功嘅人生，所以咧就不在乎任何挫折，勇往直前，向目標前進嘅。OK。你明啊？呢啲明白。OK。如果唔明，麻煩阿鵬哥可以翻譯俾佢睇。佢唔會嘅。如果係揀藍色嘅咧，就係典型嘅實行家，即係話咧，佢參與咧就參與自己中意嘅活動，採取一個主動嘅性格。呢度差唔多嘅啫。同埋咧比較中意活動嘅嘢嘅，但係就唔係好識得發號施令嘅。你知咩叫發號施令？係啦，即係唔係做 leader 嗰啲人嚟嘅，即係中意嘅活動，中意參與，但係就唔會話，我想點嗰種人嚟嘅。好啦，綠色眼鏡框嘅人咧，配埋呢個紅色帽咧，就係享受新事物嘅人嚟嘅，好中意新奇嘢嘅。對朋友嚟講咧，情感嘅你常有熱心過度嘅現象。即係雖然好中意參與，但係有啲人係熱心過度噶嘛，即係理得太多，比較八卦啲呢種性格，你明唔明啊？我而家開始要戴翻眼鏡睇啦，去到綠色啦，係嘛？黃色眼鏡啦，就係鵬哥啦嚇。鵬哥嘅人嘅性格咧就係中意富麗堂皇嘅生活，OK， 好要排場嘅。係，所以今日最中意雨褸即係外形對佢嚟講都緊要嘅。咁由於咧佢係努力上，我學咗你啲鄉音添。由於咧咁，我會咁講嘢咩？OK， 成功同埋勝利嘅祝賀咧，佢都係好享受嘅。
即係佢係會中意呢一樣嘢嘅。咁然後咧對人生係充滿咗期待、樂觀進取嘅態度。咁呢個都好似啦，好似啦，係啊，我覺得似你咯，係啊。好，到我哋。好，黑色眼鏡係咪？係。紫色未講喎。啊係喎，紫色 sorry 係。你叫記性喎。我諗住。我睇住㗎嘛。睇住佢。紫色眼鏡嘅咧係充滿咗刺激。好有挑戰性嘅生活嘅，啲人中意，同埋咧懂得把握機會，表現自己嘅魅力嘅，即係識得自己嘅 charming 喺邊啊咁樣。好啦，咁啊生活一定係美滿多姿多彩嗰啲人嚟嘅，紅色帽、紫色眼鏡。好啦，紅色帽而黑色眼鏡框嘅人咧，個思考條理咧就好分明嘅。咩叫思考條理啊？即係話諗嘢好清晰嘅。哦，OK，understand，OK，好有理性嘅個人。理性 OK，佢係咪真係 OK 㗎？係啊 OK 啦，繼續啦 OK 啦。好中意為人服務嘅喎。哦 OK。啱晒你啊！你個老闆又要人哋嚇對人哋好，咁咧就好多理想同埋好多夢想嘅，好似要實現嗰啲人嚟㗎。嗱，你而家咧就想認真完成一啲工作上未完成嘅夢想，你而家正在。希望可以，係咪？啱啊！係啊，咁所以咧就你要認真工作，接受命運嘅安排，咁你就會可以接受到個美好嘅將來。哦 ，good，very good，very good，好好啊！我希望大家虎年都身體健康啊！